哋多謝你，因着你嘅愛同埋恩典，你賜下獨生愛子耶穌基督承擔我哋嘅罪孽，佢被釘十架，流出寶血，俾我哋有永恆嘅新生命。我哋有時好驚唔能夠討你喜悅，亦都怕使你蒙羞，怕做基督徒要比第啲人受更多嘅苦難。但喺聖經裏邊，你卻提醒我哋喺愛裏面係冇懼怕嘅，因為你嘅愛係完全嘅。既然係完全，我哋就唔需要害怕。你對我哋嘅愛比天高，比海深，我哋因此亦都要去愛其他嘅人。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。